即係而家 work from home 可以用啲咩網上嘅軟件呢？大家好，我叫 Elaine。嗱，咁今日就想介紹下幾個 tools 俾大家啦。即係而家 work from home 可以用啲咩網上嘅軟件呢？咁有好多其實都係免費嘅，可能大家都會熟悉，譬如 Gmail 啦，即係 Google Mail 啦。其實咧，除咗 email 之外咧，佢其實有好多 tools 嘅，譬如 Google Drive 咧。其實我哋而家公司咧已經 go paperless 咗好多年㗎啦，即係我哋所有嘅files 咧都係用Google Docs， 就係譬如其實同你個 Word file 一樣，只不過佢喺個雲端嗰度。Google Sheets 咧就同你 Excel 係一模一樣嘅，亦都係雲端嗰度。咁有咩好處咧？係喺一個雲端嘅 share 嘅 file 咧，你係可以成個 team 一齊睇同一個 file， 改同一個 file， 而唔係將個文件去 send 嚟 send 去，跟住就會搞到有好多個 version。你可以 track， 即係有 version track 個 history 啦，同埋咧亦都可以係人哋睇到你改咗啲乜，幾時改同埋邊個改嘅咯。跟住咧就係呢個 Google Calendar 啦，呢個係每日都需要用嘅基本上。咁 Google Calendar 嗰度咧，其實你就可以同手機同步添嘅。譬如你每日嘅要做啲乜嘢啦，啲meeting 幾時啊，就我哋仲用另外一個軟件咧叫做 Calendly 嘅。咁佢係做啲咩咧？就係幫你去喺 Google Calendar 嗰度揾到啲空嘅時間，等人哋可以去喺網上去同你 schedule 個 meeting 咯。譬如我哋公司咁樣，譬如我啲客係譬如歐美啊、澳洲啊，即係唔同地方，馬來西亞咩都有。如果有陣時要約人幾時去開會咧，就好煩嘅，即係可能係要來來回回，或者人哋又要揾個 secretary 去約啊，咁就好煩，同埋嘥好多時間。咁呢個軟件有乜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喺我個 Google Calendar 嗰度已經，即係我哋 preset 咗某啲時間係可以見噶啦。咁你會見到係即刻約咗個時間咧，就會即刻反映喺我個 Google Calendar 嗰度咯。咁即係其實中間咧，我係唔需要 secretary 去做呢件事噶咯，亦都唔需要我同埋個客去來回去咁樣去大家去度期咯。跟住咧，第三個軟件咧就係呢個嘅 Monday.com 啦。咁我哋就覺得呢個軟件係非常之好用嘅。咁點解 work from home 一個 project management tool 咁重要咧？因為大家都見唔到大家啊嘛，即係唔係日日喺隔離啦。咁呢個 tool 咧就可以將成個 team 所傾到嘅嘢，邊個做啲乜，幾時 due，個 task 係乜嘢，係 break down 晒，而係好清楚個 priority 係乜，係寫晒出嚟咯。有啲嘢係你可以自己 define 添嘅，就變咗譬如我係可以 assign 邊個做個 project lead， 邊個即係幾時要交貨，同埋大家可以睇到咩係比較重要，咩冇咁重要咯。仲有一個 tool 咧就叫 Mural 啦。咁如果你係做啲 design 啊 creative 嘅話，大家係要溝通，係用視覺上溝通 visually 溝通咧，其實呢個 tool 係好好用嘅。其實係一個喺 virtual 嘅 post-it note 嘅 board 咯。咁譬如咧，我哋就會有幾個人一齊咧喺唔同嘅地方咧喺度 brainstorm 頭腦風暴啦，唔同嘅 idea 咧，咁跟住咧就可以將啲 post-it note 咧移來移去嘅，非常之好用啦。咁仲有一個 tool 咧係可以幫助呢個嘅 post-it note 嘅，就係 post-it 自己嘅 app 啦。即係如果你係喺可能自己屋企有沓 post-it note， 跟住用一個 marker 啦。即係用一個 marker 啦，同埋紙寫咗之後咧，黐咗喺牆上面咧，咁跟住咧，你就可以用呢個apps 咧去 take 一個 picture， 即係可以影一影啦，影一影啦，跟住佢就會將喺 post 裏邊嗰啲字攝影咗喎，即係吸咗上嚟喎，吸咗上嚟之後咧，我哋就會將呢個擺入嚟 Mural 嘅，即係 import as image 咁樣啦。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喺度去分析件事咁樣啦。咁跟住咧就仲有咧呢個 software 都我覺得係好好用嘅。其實你而家咧已經可以掉咗個 scanner 噶啦，OK？ 因為而家係唔需要有 scanner 嘅。即係有時譬如想影張 check 又好，影啲文件又好，咁跟住你就可以好似整份 document 跟住 send 俾對方咯。
最後兩樣嘢想介紹咧，就係呢個嘅 Xero 啦。如果你係有中小型企業嘅話咧，其實我就建議你係可以用 Xero 呢個軟件啦，因為呢個係一個係 accounting software。咁即係你每個月使咗幾多錢，或者有幾多 invoice， 咁佢係可以同你 track 晒，同埋佢係喺雲端嘅。OK， 當然啦，香港其實有啲會計師咧，可能都仲係比較保守咧，就未必相信雲端嘅嘢。但係譬如我哋公司，譬如同好多外國公司做嘢啦嘅話咧，其實基本上好多都係用緊雲端噶啦。反而你擺喺你 office 可能仲容易俾人 hack 咯。咁有咩好處咧？譬如咧，佢係有個 apps 係喺手機度嘅，咁即係我係隨時隨地咧就可以 track 到我公司嘅帳務咯。而我啲員工咧亦都可以咧，譬如如果有啲咩使費，有啲咩單咧，就自己影一幅相，佢就會自動咧上嚟呢個軟件度噶啦。咁咧就唔使好似以前咧咁老土地收集晒嗰啲單咧，就要黐喺張 A4 紙度，跟住 accountant 可能月尾先攞嚟，又要等成個月去入數，咁就會慢咗好多咯。咁同埋咧，而家譬如我哋同外國啲公司咧，有陣時簽合同咧，已經係用譬如 Adobe Sign 啊，或者用 DocuSign 啊，呢啲係喺網上係一個 digitize 嘅 signature， 係一個 safe 嘅 way 去簽一啲文件噶啦，已經咁就唔使話你一定要紙筆墨咁樣簽咗先至去，又要 FedEx 俾對方，咁已經唔使啦。其實最後咧，我諗大家都熟悉 YouTube 啦，係咪？大家有啲咩唔識咧？其實好簡單啫，就喺 YouTube 度打 How to use Zoom 或者 How to use Miro 或者 How to use Xero， 你可以打埋 Cantonese 咁樣，咁就已經咧係會有無數嘅人會教你點樣用咯。咁呢個就係今日嘅對於呢個 work from home 嘅分享啦。